咁你細個係咪都喺嗰頭翻學㗎？附近啦，附近都要搭10分鐘車咁咯。我喺堅道翻學嘅。咁因為咧我就發覺，其實呢排我喺度諗細個嘅時候嗰啲活動嘅空間咧，其實咧係同幾樣嘢有關嘅啫。一咁你住嗰度嘅係嗰度啦，二咧就係翻學嗰度。咁但係我就比較騎呢，因為我翻學係翻第二區嘅，咁啊即係我翻九龍城。咁但係九龍城，跟住你喺我觀塘住，但係就翻九龍城嘅。好遠㗎喎，係咪啊？又唔係好遠嘅，但係都爭。但係對於細路哥嚟講，好遠㗎啦。咁然後咧，另外一樣嘢就發覺，原來我嘅生活空間係同啲親戚住邊咧係好有關嘅。因為我屋企係好着重咧呢個親戚之間嘅關係嘅。咁所以譬如我阿嫲住喺美孚，我一啲阿叔阿伯住喺美孚，我就成日都會去嗰度。咁同埋咧，我姨住喺油麻地佐敦咧，我就成日去油麻地佐敦蒲。咁然後我發覺然後我細個一路即係同空間有關嗰啲回憶咧，全部都同嗰啲親戚扯上關係。呢個係我自己好特別嘅 pattern 嚟嘅。咁你咧？但係我係中央嚟嘅，因為我阿媽咧係住喺我阿公附近㗎嘛，即係基本上佢嗰度可以望到我屋企，我都可以望到佢屋企。即係其實都喺寶翠園附近，你先。即 exactly 寶翠園。佢喺第一個台，我喺第二個台。我明。係啦，咁佢 exactly 佢嗰度咧，隔一條馬路就望到我。有一次，我記得後來大個，我煲雞蛋唔記得熄火，呢杯我嘅，嗰隻貓先係嚟。我飲過幾次添。唔緊要啦。我飲貓嘅。咁咧，我仲專登打電話俾佢，你望下屋企啊，有冇火燭？好犀利喎！咁因為我阿公住喺嗰度嘛，以前咁後來即係佢移咗民去加拿大，後來過咗身，咁佢哋咪搬入去佢屋企度住咯咁。當然佢哋咁多兄弟姊妹，即係冇兄弟啦，即係都係我一個舅父，都喺嗰間屋度大嘅。咁結果嗰度咧就即係已經變咗佢哋後期嘅一個祖屋啦。咩聲？電話。你聽。唔緊要咯，係繼續落去咁樣等。我哋又唔係電視台，斟叔咪斟叔咯。頭先講係乜啊？頭先講到即係你話你屋企。住同一間你話係啦，因為你咧嘅生活咧就係圍繞你啲親戚㗎嘛，但係我咧就啲生活圍繞我嘅，即係其實唔係真係我嘅，因為我係住喺我公樓下，咁我行上去嗰度。一行就上到㗎啦，咁樣，咁佢哋個個禮拜都會喺嗰度聚會嘅。咁對於我嚟講係唔係我去揾人，人哋揾我咯？咁所以我生活圈子重窄。我生活圈子咧就係即係自己屋企樓下啦，咁因為會同啲隔離左右啲細蚊仔即係玩嘅。咁就我阿公屋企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星期日咧就永遠咧佢哋都係去同一個地方嗰度。食飯嘅，咁以前咧就係大會堂，做咩你？影唔到佢啱啱，你行埋啲影到，因為影到你。係。過嚟啊！過嚟啊！我又唔夠膽啊！媽媽過嚟啊！你唔行有冇鏡頭，人哋唔知以為你做乜？唔知我哋做乜？對住啲空氣喺度講嘢。哎呀！呢個衰嘢又會坐喺呢度，你坐埋。你哋走啦。係啦。算啦，由佢啦。咁係啦，咁其實其實都係屋企啦、學校啦、屋企啦、學校。屋企啦、學校啦，同埋咧每個禮拜日去飲茶嘅地方咯。咁每個禮拜日咧，最初嘅時候去大會堂啦。咁後來咧就即係遊曬過一段時間，呢度去下嗰度去下，咁最後咧 end up 咧去咗馬會。咁所以咧，我最深印象就係大會堂同埋馬會呢兩個地方啦。但係大會堂係你講低做邊個酒樓？係啊，即係美心嘅喎。以前其實唔知係咪都係叫美心咧？可能唔係都唔定。以前啊，嗰時可能未有美心集團呢樣嘢。咁嗰時唔係好興集團嘅，咁係一間酒樓咯。咁可能係大會堂酒樓嘅就咁叫做。咁你啲一齊玩嗰啲細路仔咧，有冇聯絡㗎？依家仲點解嘅？其實好似嗰啲關係咧，就係黐住你住嘅一啲磚瓦石頭咯。
咁當嗰啲磚瓦石頭唔再喺度嘅時候，維係你哋嘅已經冇咗。咁即係譬如我隔離，我知家姐就做咗個醫生啦。咁跟住點咧？醫生冇見過啦。2樓咧，我哋冇一齊玩嘅。我住3樓嘅，by the way。我住14號3樓。我記得。係啊，你睇下。2樓咧就一對彈琴嘅姊妹，個個都彈琴喎，係我就唔彈嘅。咁唔知嗰度好似搬翻去寶翠園住，但係咧我就唔會再翻寶翠園咯，係咪？呢啲咁豪嘅地方行佢啲街磚都俾佢肥嘅。以前唔會噶嘛，以前好多人晨運啊，嗰啲人即係經過咁，即係雖然都有啲人有啲微言嘅，咁但係大家好似即係冇乜理咁樣，唔會嗰個即係私人地方嗰個概念唔係咁緊要嘅嚇。咁我生活空間咧，其實仲講漏咗一樣嘢咧，係包括呢個聖堂。咁好嘅嗰啲地方又係覺得係自己嘅。聖堂咧就細個時候就去聖安多尼堂喺山道上面。山道。係其實薄扶林道呢個港大啦，薄扶林道即係上到嚟，跟住屈過嚟再上港大。咁聖安多尼堂就喺呢度，喺along呢個薄扶林道。咁咧就即係你阿媽會帶你？自己都會去嘅，主日學啦，有早餐食啦。係咩嘅時候啊？係幾大嘅時候？細啲咯，我諗係真係講小學嘅時候。去到中學咧就去咗隔離Richie Hall， 即係而家 Richie Hall 仲喺度，仲係即係都仲係正常咁嘅樣。即係因為隔離河東宿舍咧已經改建到好得人驚啊嘛。Richie Hall 仲係即係3層咁樣一啲冇 lift 嘅，好仲有騎樓好靚。咁我哋就 Richie Hall 樓下咧就有啲英文彌撒嘅，即係好鬼摩登嗰啲咁樣，好 minimal 嘅嗰個教堂咁。咁我哋就去嗰度咯。咁即係所以嗰啲咧，即係都會覺得係自己地方，即係唔係應該係有一個特定嘅時間，嗰笪地方就係自己嘅啦，就係星期日。咁平時你叫我去咧都會驚嘅。平時去都會驚點解？即係平時係啲 animal 會翻嚟㗎啦嘛，即係嗰度住嗰啲 animal。咁禮拜日我去翻咗屋企。係因為我讀大學嘅時候，嗰間我讀呢個叫即係麻省大學啦。咁咧 UMass in Amherst， 咁啲人咧就笑佢叫 Zoomass 咁咯。點解？我諗啲大學都係好咩事啊！啲後生仔又係好似動物咁樣嘅，就即係好似動物園啲動物咁樣係好亂嚟咯。